下室啊？係啊，你落嚟睇下。奇啦，白素一個人喺地下室做咩呢？唔通佢真係想同嗰隻老貓做朋友？唔得嘅，佢唔可以咁做。師你啊，快啲嚟睇下。白素，你坐喺個鐵籠前邊，俾啲咩佢食啊？呢，俾2條魚佢食咯。都唔知點解佢唔肯食，縮埋一角添。唔通要請佢坐喺餐台旁邊，插好鮮花咁請佢食飯咯？師你幾時變到咁刻薄嘅啫？佢係一隻貓嚟嘅咋。好彩佢係一隻貓啫，如果佢係一個人啊，我哋就不堪設想噶啦。係咩？睇下你啊，不知不覺咁就認咗貓仲可怕過人啊！呢一隻貓呢，我諗我可以同佢做朋友嘅，你信唔信呢？我梗係唔信啦！你唔可以放佢出嚟噶。係啦，你話你登報紙去揾佢嘅主人啊，咁幾時去啊？你跟我出去先。我一邊食早餐一邊講俾你聽。好啦，等我鎖翻好道門先，我唔想嗰隻貓聽到我哋講乜嘢。睇下你啊，緊張成咁，你擔心佢會走出嚟啊？我哋要小心啲先得噶嘛。係啦，師你啊，我同你預備咗咖啡噶啦。唔該。我食完早餐之後就去報館，希望晚報登出嚟之後，咁今晚就可以會見姓張嗰個白夜公噶啦。好啦，除咗去報館之外，冇咩地方去啦嘛。都冇咩地方好去，至多去1-2個鐘頭我就會翻嚟嘅。你千祈唔好咁傻，放嗰隻貓出嚟啊！你會後悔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得啦，你放心啦。記住啊，唔可以放佢出嚟噶，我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係啦，唔好當我細佬哥咁好唔好啫？你放心去啦，冇你嘅同意，我係唔會放佢出嚟嘅。咁我就放心啦。白素啊！師你，咦？你去咗1個鐘頭啫噃，咁快就翻嚟啦？係咪唔放心我呢？你頭先去咗邊處啊？我喺地下室。你去地下室做咩啊？我講出嚟你唔好怪我噃。你唔好去惹嗰隻貓啦，如果唔係你會後悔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使乜咁緊張啫？我始終都覺得嗰隻貓唔係一隻平常嘅貓，我哋亦都唔應該用對付平常惡貓嘅態度去對付佢噶。唔通你仲係想對我講翻嗰句說話，想同佢做朋友啊？係，我想同佢做朋友。你唔好唔記得佢係一個兇手嚟噃。冇錯，我知道佢殺過一隻狗，但係你要明白，當一隻狼狗撲向一隻貓嘅時候，除非呢隻貓根本就冇自衛嘅力量。如果唔係，你點可以怪嗰隻貓係兇手嚟嘅呢？師你，佢同老布嘅情形一樣，你諗下，無論佢點樣兇狠。
人のところに行ってみてください。皆さんに言いたいことがあるようです。